扶贫致富在2001年4月至7月举行了一系列有关贫穷问题的研讨会， RTV 就这个议题制作了一共8集的专辑，并请来来自各界界别的嘉宾就这个问题进行深入讨论。有兴趣的朋友请留意 RTV 的网上更新。好，欢迎大家收看这个新人透视的 RTV 的节目，是由子健和我快必主持的。我这两个礼拜都在公共图书馆借这本无能者的权能，是吗？什么无权力者的权能？权力都是 power of the powerless。是的，那就要还的了，所以讲完这个礼拜。今个上个礼拜如果大家有看回我们上个礼拜那集，我们就讲了很多，譬如即係香港，即係最近誒、愛國教育，其實主要係講嚇。其實我哋都好擔心，其實我都好慶幸啊！即係我過咗嗰、那個，即係我而家唔係嗰一類求學嘅時期啊嘛。係啊，咁就但係我鄧而家嘅即係年輕人好擔心，亦都係再一次肯定咗我唔生小朋友係好正確嘅。你諗下，你生個仔出嚟或者生個女出嚟點啊，大佬？而家你個世界又核能又核輻射又成啦，一間又咁樣國民教育又逼你個細路仔又上埋曬呢堂啦，咁你話點算咧？點做人咧？你話？點做人啊？點做人咧？死咗好過啦！咁我房做噶嘛，係咪？死咗好過啦，大佬，係嘛？所以就即係冇生仔嗰啲就冇生啊，生咗嗰啲就繼續革命。生咗點啊？殺咗佢？唔好，千祈唔好，千祈唔好咁，千祈唔好。點樣咧？要正面啲，生活落去，同埋去繼續革命，繼續革命，使到個已經糜爛同埋好差嘅世界唔好繼續糜爛落去。嗱，上個禮拜其實好負面去睇，即係愛國教育。唔係好負面，係好恰如其分，我覺得。我又覺得係咁噶啦，你點搞兩邊都係窩火到最尾，即係。但會唔會一定搞啊？你覺得？搞，你唔使講，其實不嬲都搞緊嘅。不過近期又中意講翻嚟搞啫嘛。係。啊！你又咧外國教育噶啦？你估唱只國歌新聞報道之前就掂噶啦咩？係啊係。唔掂噶都係。係係係。啊！不過都。不過咁，事實上我哋嘅愛國嘅教育最主要就係從利益方面咧係着手。係。咁你一定愛國噶啦。你叫你愛國，我哋將香港唔怕，我哋背靠祖國。係啊係啊係啊，依啲咩字眼啊？都係一種資本主義嘅賄賂咯。阿克維爾講啦，上個禮拜講阿克維爾講啊，賄賂咯。嗱，你要愛國啊，因為我哋背靠祖國，我哋靠佢啊嘛。係。其實呢個曾蔭權或者呢個政府高官，其實暗喻緊咧，唔好搞事啦，你班友仔成班契弟。我哋都倚靠祖國嘅關照我哋㗎。係啊，你真係想冇得食咩？冇得撈啊你！所以克維爾話：我們大家都一直是在公開地接受賄賂。啱㗎，啱一針見派6000蚊係啱嘅。你啲人一針見血，大家睇到大家嘅獸性，係嘛？我只狗啊，都有啲性格啊，唔係你喂嘢佢啲蝦蝦都就蝕㗎，佢都要諗過先啦，大佬。唔係嘅香港人，我哋中國人唔係嘅，但係其實一種悲劇嚟嘅，就係大家都咁冇信心，攞咗先算。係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日其實最主要講咩咧？就係講下成個亞洲選舉嘅格局。亞洲選舉格局，以及喺嚟緊嘅區議會咧，我諗我會。出選唔係出口，出口啫，我哋唔會出口轉內銷，係啦，就講下呢個選舉嘅形勢嚟緊，其實越嚟越埋牙啦，包括特首選舉，范府人都出嚟啦，范府人咧，俾阿上兩個星期咧，響即係又講一講啦，點解要提咧？大家有得出翻 YouTube 咧，大家去睇下陳明球咧鬧阿范徐麗泰鬧得好勁。呢、這個范夫人係呢個政治嘅。唔係陳明球係誒喺個咩嘅 context 啊？大家都應該都好清楚。誒陳明球係一個 Stanford 嘅 University 嘅史丹福教授，係教政治同埋歷史嘅。係咁佢亦都喺中港大教嘅。哦 ，OK。曾經喺港大一個非常知名嘅國際嘅巨星。巨星嚟㗎，係估唔到佢即係我已經認識佢幾年啦，但係當然唔係好熟嗰只啦。咁但係都會偶爾同佢傾偈，或者上個禮拜、上兩個禮拜嘅活動咧，你睇到陳明球個內涵加埋嗰種嘅幽默啊，即係我佢點樣鬧啊？范徐麗泰佢辛亥革命嘅講座裏面咯，佢最嗱辛亥周年紀念，即係最主要咧，我覺得佢前文我唔講啦，其中佢認識呢位范太，或者喺港大嗰陣時佢係校董嘅時候咧，大家接觸過，即係佢嗰種親英啊，為政府去説話嗰種咧，即係令人咧係覺得嘔心。但更加嘔心嘅，喺1997年回歸之後咧，佢嗰種親共啊、親大陸嗰啲味道咧，就更加嘔心。嗯、但係有咩嘔心咧？最嘔心就係、是、你見到鏡頭前可能係咁嘅人，其實鏡頭後又係咩人咧？點係咯？點啊？咩點樣咧？咁啊，阿教授話：，咁我唔講，你哋自己諗啦咁樣。哦，好嘢喎！你哋點到即止喎？佢真係咁啊？係啊，真係咁㗎。
我當然我唔係完全 exactly 每句 wording 都可以跟足佢啦。喂，咁鏡頭前後係兩個人係咪好大嘅？鏡頭前後都唔係最大問題。你鏡頭前同埋鏡頭後係咯，我都總有啲咩咁。我都有啲一定係有啲分別啦。係咯係咯係。咁分別係在於係你裏邊個原因係乜嘢啊嘛？就係唔係我而家對住個鏡頭就斯文啲，或者好似長毛見到鏡頭就興奮啲，就興奮啲，或者係唔講粗口，唔係講緊嗰只啊，而係你本身個人嘅本質。Integrity 啊，其實冇錯啦，反而梁振英嗰啲係真小人，當然我唔會支持佢做特首，但係相對嚟講係咁樣嘅。喂，你講個梁振英，我又有啲嗱，我成日都岔開，因為我而家亞視拍緊嘢啊嘛，亞視有個新節目叫做《對酒當歌》，有冇睇過？係劉蘭昌主持嘅，知邊個劉蘭昌？我都唔識佢噶，但係聽講係中央政策組，即係劉兆佳嘅劉兆佳嗰啲 friend， 阿劉蘭昌。我哋已經叫林介點啦，嗰啲我哋叫林介點。咁啊，佢就主持一個叫《對酒當歌》嘅節目。呢個節目咧就捧阿梁振英做特首喎。佢請咗個原來亞視係買梁振英做特首，即係我想講呢個人。係，即係點解咧？因為佢。我話俾你聽，唔會噶啦。OK， 你講咗先，係點樣？唔會梁振英噶啦，咁啊局之咁康文。是不是吳康文啊？分享失憶添，係啦，吳康文俾阿胡錦濤咪同佢傾下偈，見面嘅，見咗面，係。佢咪講過一啲，其實當特首其中嘅條件啦，係個名唔可以有個英字，唔可以搞和諧，即係要搞懂得搞和諧，懂得搞和諧，係嘛？咁樣好明顯，梁振英唔懂得搞和諧啦。係你拆完鄧小平鞋，你已經係唔係搞和諧啦？撲街嚟嘅啫。係大家而家中共一個好務實、好虛怯嘅政權咧。係。你以為你擦鞋擦得勁咧？你唔好以為揦嘢，唔好以為領嘢喎，係揦嘢喎。係。咁即係引起社會嘅震盪同埋不滿啦。反徐麗泰好嘢啦。唔係咁啊，蘇永智牧師咪可以做特首咯？因為佢話成本聖經都係講和諧啊嘛。屌，佢擦鞋擦得勁得滯啊嘛！而家中共咁啊過咗火，過火嗱，所以你對待呢個中央政府咧，就要小心啦，蘇永智牧師嚇。唔好以為你擦得勁咧，係就有位你上，係要擦到啱啱好，恰到好處，可以泛徐麗泰嗰啲。點樣擦到啱啱好咧？泛徐麗泰講嚟聽下。我又點會計為港人講兩句説話？咁但係中央又唔係咁啊！我相信大家都可以用咩嘅？譬如我對長毛嘅，即係阿范太喺立法會度趕長毛出去咧，嗰種嘅態度。同曾蔭權有啲唔同喎，感覺上咧做咗慈母啲人，慈母少少嘅，我都覺得佢形象係，係啦，即係我心目中覺得 OK 嘅個形象啊。咁啊，大家你又割個神俾個女啊嘛，係嘛？其實十年前咁呢啲佢一個偉大嘅母親，我一定尊重嘅呢啲。所以佢其實嗰個嘅形象係 OK 嘅，即係雖然你頭先講阿陳明球教授，你唔使聽陳明球講，你睇翻十年前嘅凡夫人。點？司徒華稱佢為香港江青，係可以立個死人頭，點樣去立公安法或者係反民主嗰啲嘅聲音，或者佢仲衰過譚耀宗地點樣去睇六四問題？係，大家上 YouTube 全部揾翻你就知嘅。即係打扮徐麗泰上 YouTube 就揾翻佢當年嗰啲。係啦，你唔使我。咦？咁我係咁 po 上嚟啦，而家要 po 出嚟啦。呢啲人對民主運動表面上好似喺政改嗰度啦，你暫且容許我講呢個政改方案係好先啦。係。佢而家變咗變相，好似講到佢，哎呀，佢都幾好啊，不如馮偉文係嘛？你個 friend。都講啊，犯罪嚟睇，估唔到佢，淨係梁愛詩啊！梁愛詩嚇，唔係馮偉文，李景雄牧師嚇，李景雄牧師，李景雄牧師，哦，估唔到啊！啊，梁愛詩都係啦，做到啲好嘢喎，係啦，啊，梁愛詩佢都可以撮合到民主黨同埋中央啊！梁愛詩真係。推動民主，阿范徐麗泰其實咧，好嘢啊！你驚范徐麗泰嘅，亦都係呢個角色，亦都係角色嘅。我記得去年當然嗰個唔係一個秘密嘅會議啊，我而家講唔係秘密，所以大家唔使咁誇張。我以下嘅説話，去年我仲係小弟仲係咩什麼中委嘅時候咧，范徐麗泰約個民主黨嘅中委去食飯，我嗰次冇去嘅。係啊，咁哎呀。你去可以收多啲風啊！有咩風啊？條咁食餐飯又真有風，佢都冇同我講啦。哎呀，你去錄咗佢喺 Our TV 度播啊？係嘛？即係好似林峰嗰個潘相。屌，我梗係唔搞到雞毛鴨血啦！點啊？我同阿范徐麗泰佢瞓喺度，然之後影佢相。咦，好衰嘅你。咁冇嘢㗎。佢到最尾係即係食飯食咩我唔知，但係佢好佢慢慢改變形象，同阿呢個掃把頭一樣。呢幾年，我覺得掃把頭范徐麗泰咧。我哋要學咧，佢喺個 marketing 或者個形象上改變咧，係好靚好好嘅。嗰個轉折位，冇錯，啲咁撲街嘅人點解改到個咁受歡迎或者咁？又係香港仔啊！呢啲根本係香港典型嘅香港仔呢啲咁。但係梁振英改極都改唔到。梁振英同埋唐英年係改極都改唔。改唔到噶啦，冇噶啦。唐英年實冇，我覺得。生成個格就咁，佢唔，佢做特首咧，
得唔得咧？我又唔夠膽話唐英年定係梁振英高啲。咁如果照道理，即係唐英年合吳康文個意見就高少少。因為梁振英更蝦人憎，可能有人覺得。係。咁啊，但係如果范徐麗泰跑出嚟咧，就范徐麗泰就變大熱啦。即係話，似乎就係范徐麗泰唐英年梁振英三個任你揀啦。有冇得好似上一屆咁無啦啦有梁家傑咁樣嘅？喂，而家泛民係傾緊，我係咪得㗎？嗱，我有兩個人我好極力支持喎，一個就長毛。長毛出嚟做特首，選特首，一個係劉德華，唔係一個我就支持翻何俊仁啦。唔係阿邊個得唔得啊？咩啊？嗰個啊，我中意阿邊個啊？余若薇，我揀啲女人先，唔好太 masculine 成件事係啊。我又唔想從性別講，如果咁揀法，點會揀余若薇咧？即係又最受歡迎又承諾，係咪先啦？咁又唔係啦。即係邊個咧？你嗰、那個誒唔、那個可以，我中意唔可以。我但係佢係功能組別，我又有啲誒冇乜所謂，唔使啦，冇乜所謂揾女長毛選咪得咯。女長毛係啊，送啦。唔得，女長毛要打第二啲自由人嗰啲位啊。佢入咗建制，佢冇咁自由啊，反而係係啊。好，繼續叫胡老西得唔得？胡老 good 喎，但係唔好基督徒。我始終唔中意基督徒參政。佢抱住啊，抱唔係參政選，又選完輸啦。屌我夠同你話乜啦，係咪先？唔好，因為佢冇要有啲妥協啊，成啊。誒，算啦，唔好搞咁多嘢。唔好撐咁遠啦。我都唔好為咗女人而立廢腦啦。係啊，我唔諗女人啦。我唔理個男女，因為我覺得嚇長毛唔使講啊，大家。係。好多人都有個，即係我覺得係。哦，即係而家泛民係諗住好似上一屆咁，擁一個類似阿梁家傑嗰啲 icon 出嚟。我覺得係應該有咁嘅趨勢，冇乜理由唔做呢件事。係嚇，都唔係咩秘密㗎。係係係。係啦。咁雖然我覺得更加長毛過癮啦。OK OK。長毛過癮㗎。得啊。但係何俊仁就攞另外一個層面去打咯。係。係啊。係。咦，其實想講新加坡選舉。長毛好啲，講下新加坡先啦，我哋。其實咧，我點其實今天就預備了一些嘢。哈維爾打俾你喎，應該係啊，哈維爾啊，哈維爾嚇，冇錯，打俾佢，冇錯。佢話你買嗰本書係咪正版嘅？正啊，正啊，唔係買嘅，正。係咪正版嘅？我都會買啊，呢本書值得買。我都想買，應該買咯。我買兩本咯，買一本俾你。好啊，好啊。嗱 ，OK， 我想今日其實想講咧就係新加坡選舉。係啦，兜咁耐，其實應該就講新加坡選舉。係。我覺得是很灰的，在整個中國的政治格局是灰的，短期內是灰的。但是我近期看回新加坡和馬來西亞的選舉的結局呢，就令我感到是非常之有鼓舞性的。是。新加坡其實長期以來自1968年獨立以來，人民行動黨，即是李光耀那個黨，已經是囊括所有的國會議席了。就算是去到1984年才有兩席是反對黨，他們有沒有一人一票的？他們有一人一票選那個總統，是不是總統？他不是叫總理，總理有沒有他就不是總統制的，即是政黨怎麼推選啊，好像類似英國，但又不可以說類似英國，因為我被人罵，我當我沒有學識。他的撲街之處，新加坡可不可以稱呼他為一個獨裁政權，操縱了社會經濟政治命脈的政治官僚獨裁政權？新加坡是獨裁和威權政治之間，哈維爾又中是好東西。過往新加坡選舉，大家如果留意，就是他的戰格的手法，人民行動黨就說我每一屆都在我選區劃分裏面都界不同的選區，即是快必在這個區 A 區，下一區的 A 區又變了，因為他看到你有著數，反對黨的快必有著數，在區他就跟你割走了一些你的票倉，這個是其中一個手段，即是用行政，用一些遊戲規則來搞到個遊戲很不公平。是的，第二呢，他用的行政手段是怎樣呢？譬如我來這區 A 區，就如果是反對黨的快必得到，那譬如你以後的巴士又沒有了個站啊，你覺得公園特別差，或者在一些衛生或者各種設備的措施未必是衛生，衛生是不會的，等你沒有了人民的支持。是的，因為爺爺選了他沒用的，都幫不到我們人民的。是的，用這件事。第三呢，就是如何去對反對黨的打壓，例如傳媒就全部是支持執政黨李光耀的，所以就不會有正面的報導的。第二呢，就是在那個報名的期間，最喜歡用這些懶是有法律的手段，就說你貪污又斂財，到時差不多你報名的時候他就拉 Q 你，就說你什麼、oh, okay. 第三點呢，就是說你呢，其實今次的選舉，新加坡選舉都有的，就說你五一些的候選人呢，遲交報名表，都不知道為什麼換遲交報名表，或者你填錯規格，但已經過期了，就取消你的資格。所以今次的新加坡選舉亦都有五個的候選人呢，
是因為所謂遲交表格咧而取消。咁係咪真係遲先？唔係嘅。我唔知㗎，大佬真係唔知嘅。當然反對黨梗係唔係啦。其實好多嚟揾老襯嘅，做佢，俾人做佢所謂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就喺呢次裏邊啲電仍然一個發生嘅，但係一個小小嘅改變咧，就係李顯龍咧比李光耀係個手段係比較鬆少少，所以今次嘅選舉新加坡選舉咧係比過往係開明咗啲。嘟嘟，但係呢個嘟嘟嘟嘟咧，其實正好咧睇到新加坡人民嘅覺醒，同埋成個亞洲區一啲嘅獨裁嘅國家一啲嘅變化嘅。一陣間會再講馬來西亞，因為新加坡今次嘅選舉係有報道或者有人講認為咧，我都同意嘅係被馬來西亞嘅反對黨嘅勝利或者係一種嘅感染。係，咁成個骨牌嘅效應，茉莉花革命係咪四成啊嘛？係咪攞咗四成議席？新加坡係咪係咪四成選票？六同四六四嘅選票比啊嘛，係啦，佢但係佢得六席，咁你市民都即係人民都知道戇居啦。你攞四成選票就得五誒六個席位，係咪先？大佬知揾老襯啦。嗱，今次我要再講咧，就係少少就係新加坡嘅選舉方法，基本上有兩個制度嘅，一個就單議席單票啦，即係香港。可以選區議會咁啦，單張單票啦。另一種嘅選區叫集選區咧，集選區即係我阿快必打一條隊，我打一條隊咁樣，然之後咧，我唔理你啲邊條隊有幾多票，總之多票嗰隊咧就全部攞曬嗰度議席啦。嗯，即係一鑊過嘅。係咁樣嘅選區。咁今次反對黨，咦長毛啊，等陣先。係好，你同長毛傾下。喂，長毛點啊？係啦，佢而家問緊阿長毛到底選唔選特首嘅，應該係啊。O K， 冇問題，冇問題。哦，長毛叫翻阿子健選，不如你選啦。佢話 O K， 冇問題噶。係。而家傾緊啲細節啦，即係嗰啲經費啊嗰啲，冇問題嘅，亦都係。我都想，可唔可以？好。等你自己繼續。冇問題。喂，佢可唔可以訪問下你講下選舉啊，或者係啲特首嗰啲嘢？哦，揾阿長毛講下選舉，到底佢選出唔出選嘅，係會。好，唔該曬你。O K。唔該曬。好，現場報導完畢。呢個新任透視就係好就好在咁樣啦。如果喺 TVB 或者 ATV 呢啲係會俾人 cut 走咗嘅。冇錯，我哋唔會。我哋唔會嘅呢度。你睇到我哋非常之好嘅。好另類啊，係啊，唔係主流係二流啊，差異。係啦，你唔好以為我哋二呢啲奇奇怪怪啊。新加坡今次的選舉就是奇奇怪怪，就是奇奇怪怪，他不再信任主流傳媒，靠 Facebook、Twitter、YouTube 等等的手段，唔係啊！造成反對黨嘅社民連，佢哋當初都係咁樣啦。係啊，起家都係用即係網上嘅力量啦，都係。但係好有種好唔同就嗰個網上力量咧，我相對我會睇新加坡、馬來西亞等等咧，佢個深化程度好過香港。嗯，點解咧？嗰啲網勁啲咩？快啲啊！唔係講嗰啲，我講我諗係講個內容咧，點樣去批判翻成個社會嗰個問題？我諗係香港人仲有一個包袱，唔夠膽講得好盡，或者有啲嘢咧就係佢嗰個香港咧同嗰個國民教育或者個教育程度咧。嗯係有關係。哦，新加坡教國民教育程度高好多嘅係嘛？其實係整體即係大學生啊，成啊，係高好多嘅。咁佢有佢自己撲街之處，但係然而算唔算粗口啊？撲街唔係啊。撲街係電視台都得㗎。睇你點睇啦。無線都得㗎。係咯。係咯。你要定義粗言穢語啊嗰啲咯，呢又係法律嘅，即係最麻煩嘅啫。最唔好啊 TV 就係呢啲咁嘅。咁都唔知咩叫粗口唔粗口，叫喂即係叫阿林旭華嗰啲寫清個框架嘅框架俾我啊，大佬咩叫粗口唔粗口，大佬。即係寫明又唔得嘅，即係唔同嘅 context， 因時制宜嘅都要。即係佢透過嗰個叫做YouTube 或者係嗰個各種嘅其他主流文化以外嘅傳媒咧，係組織同埋動員。咁當然啦，你係咪嗰啲唔係神聖嘅大佬？即係唔係話用親 YouTube 就會贏？最主要就係新加坡裏邊嘅各種嘅問題越嚟越浮現啊！即係民生啊！係啦，民生。Okay。咁但係呢個民生咧就好鬼過癮喎！你睇到成個選舉咧，係嘅，多謝 Apple 啫。咁嗰個選舉咧，如果你擺喺你同我同你嘅角色，未必好好中意啲。但係今次亦都係成為一種選舉嘅一個好大嘅焦點，譬如外勞啦，外勞嘅問題啦，係影響佢哋一個就業率啦，
或者外勞令到咧嗰個樓價，即係澳門咁，澳門咁啊，樓價樓價高漲咗啦，或者我搭車又塞車多咗啦，唔方便啦，搭地鐵又要塞人又塞乜乜啦咁樣，咁呢啲都成為一個社會議題。即係支持外勞嘅政黨同支持外勞嘅政黨係嘛？係啦，即係傳統嘅所謂人民行動黨咧，嗰個執政黨咧就係、是。梗係支持外勞啦，因為佢新加坡冇人做啲所謂低下層嘅工作嘛，就要靠啲緬甸啊，或者係嗰啲叫做咩啊，我都唔記得。昂山素雞啊嗰啲。啊，係啦，係嗰類。昂山素雞嚟掃街咯。啊，之前昂山素街咯變咗。昂山素街係啊，你最中意搞埋啲咁嘅爛嘅。係、哎，我又變咗胡欣威嗰啲咯，我要做特首嗰啲咯。咁咁嗰類嘢啦，令到成為一個好大嘅民生議題啊。係。啊。係係啦，咁啊，估唔到今次嗰個新加坡人民咧係集旗選票咧，喺嗰度咧係令到喺集選區裏邊咧係為呢個工人黨咧，係呢個反對黨嘅新加坡反對黨咧係全取六席嘅。係咁，同埋佢哋開始就佢嘅選舉嘅動員咧，其實都幾厲害嘅。咁都有成萬幾二萬人嘅，據報道啊，我所知嘅據報道都有萬幾二萬人嘅集會啊。係。咁呢個即係反對黨有萬幾二萬就係。係。呢個係一個幾特別嘅。咁當然嗱，等於馬來西亞嘅政治，而家講到馬來西亞政治咧，其實點樣影響新加坡？因為早前嘅選舉，馬來西亞嘅反對黨亦都係成為一個唔好話大贏家，係一個突破啦。係。我諗新加坡七十幾席裏邊攞得六席嘅收入税，但係對個政治格局嚟講係非常嘅突破。喂！因為時間關係啦，有興趣嘅朋友可以上去青台聽翻我哋即係啱啱嗰集啦，都會講下呢啲嘢。係嘛？再講下就係啊！哎呀，我都未講選舉，馬來西亞嗰啲啊嘛。仲有講想講香港選舉，今次有追擊唔追擊對民主派嘅影響？冇錯啦，未講完就係留意青台啦，我哋互相宣傳啦，兩邊啊。冇錯啦，即係上網打青台就揾到我哋嘅網址㗎啦。同埋即係好想講話，譬如。北京學者對今次新加坡無嘅選舉嘅結果，可能都有一種嘅聲音啊！係咁，因為佢係北京學者，所以對於香港都係有一啲嘅即係參考嘅價值。有嘅有嘅，佢其實係指點咗我哋唔係好似董建華單學新加坡一種嘅極權。係啊，我就係想啱啱想講就係阿董建華啊、曾蔭權啊嗰啲都好嘅，成日想學新加坡啊嘛，新加坡都變啦，係咪新加坡咧？屌你做咩香港特首做新加坡啊？好，下一集新聞透視再見，拜拜，拜拜。向你诚意推荐 iRead。iRead 是什么来 ?iRead 是一个公共出版服务。公共出版服务主要服务非政府组织、公民社会组织、网民等等，将他们的书籍、刊物和 blog 等等发成电子书，令到读者可以随时随地利用 iPad、iPhone 或者其他手提电子装置观看电子书内容。这个就是 iRead。同你睇普通书一样，甚至即时连上唔同社交媒体嘅频道，连结到作者网站交流心得，实行多媒体互动。你仲可以 download 书内嘅相片观赏或者下载随书影片。